係超多人問我點樣做到韓妹光澤感嘅妝，有時無論個底打得幾好，都冇嗰種通透嘅光澤感。你爭咁嘅可能就係佢 The Same Highlighter WH01，用埋佢哋個數輕輕脆粉搽喺想突出嘅位置，鼻頭 bling，鼻梁 bling，基本上你想佢光嘅位搽落去就有效果噶啦。開咗燈咁咯，下巴同眼皮位都可以加嘅。呢個真係超勁，我有用開其他歐美牌子嘅 highlights 嘅，但係呢個係絕對可以媲美到其他大牌，但係佢嘅價錢應該係1/3咁抵啦。除咗呢個偏白嘅珠光香檳色呢，我覺得另外一個粉紅色都係好吸引嘅。咁同埋咧，呢兩隻色係有鬆數啦，呢個數都係好好用啊。夜晚睇下佢嘅效果係點樣。不如而家睇翻夜晚嘅效果，都係有冰冰。咁如果你想加強呢，佢係絕對可以做到嘅。同歐美品牌最大嘅分別就係再疊加都係 keep 到日韓嗰種自然嘅光澤感，失手嘅機會更加低啦。仲要唔顯毛孔，我自己中意咧係上述再加翻啲嘅，所以 highlight 係真係唔可以懶。再加上呢個萬能嘅 highlight，就算係手殘黨都可以化到好通透嘅光澤感底妝啦。